我哋咧嚟到呢個圖書嘅呢個係關於圖書館嘅書係咪啊？OK 好，咁好啦，佢咧就有幾個題目咧，咁咧呢個同學仔咧就唔係好識嘅，咁我哋嚟睇翻呢度咯喎。佢最主要講咧，佢咧有4本圖書，但係每本圖書究竟係想講乜嘢嘅咧？佢就話包含了道理和教訓的小故事咧，就叫做寓言啊。OK，寓言點樣？伊索寓言入邊啲故事其實係想講俾你聽啲道理嚟嘅，係佢哋 hope you can learn from a lesson。OK，同埋你希望你下次會唔好再做一啲唔應該做嘅嘢，而做一啲應該要做嘅嘢。好啦，咁烏鴉喝水咧，記唔記得呢個故事咧？就係烏鴉好口渴，但係飲唔到水，但係佢掉啲石頭入去嘅時候咧，係啦，我哋都有呢本書係咪？係啦，咁樣咧，我哋有呢本書啦，咁我哋睇過，去將啲石頭擠翻落個樽入邊咧，佢就飲到啲水啦。其實呢個係一個聰明嘅一個烏鴉，你覺得你認唔認同先？認同係咪？你可以答我㗎 ，OK？我哋錄埋冇問題㗎。你認同佢係一個聰明嘅，佢有動腦筋嘅，同埋佢可能曾經試過每一次都 work 嘅，所以佢照做嘅。好啦，第二咧就係鐵杵磨成針。點為之鐵杵磨成針咧？只要你係有耐心、有恆心，係一個好粗嘅一條柱，都會俾你磨到好似一個可以喺你衫入邊縫嘅針咁幼。嗰個係希望你要有恆心、有耐性。好啦，咩叫做龜兔賽跑咧？你都記得啦，係咪？係。龜同埋兔大家一齊比賽，係人都會覺得兔仔一定贏嘅，因為太懸殊啦，佢個實力實在太過大嘅差別啦。但係因為兔仔佢有咩問題？驕傲，佢覺得橫掂我都贏㗎啦，不如瞓一陣覺先啦。烏龜有排都未行到嚟啦，但係烏龜就憑着自己堅毅嘅性格，唔緊要，我行得慢唔緊要，我努力啲，盡快去完成我呢一項比賽。最後佢都能夠攞到冠軍。係咪？係。好啦，跟住第4就係獅子和老鼠咯喎，你記唔記得呢個故事啊？唔記得。唔記得咗啦。啲獅子咧就係我記得咧，就係獅子曾經想食老鼠嘅，好似跟住老鼠叫佢：你唔好食我啦，你下次有困難，我一定會幫到你嘅。如果你而家食咗我，咁就實在係太嘥啦。記得啦嘛？即係所以其實要話俾你聽乜嘢咧？再弱小也有可能勝過強者，冇得比喎。獅子咁大隻，老鼠咁細隻，獅子永遠都會贏。唔係啊，因為老鼠就係憑佢鋒利嘅牙，將獅子個網咬斷咗個網，咁獅子就逃脫咗嗰個獵人嘅陷阱入邊啦。所以我哋有咩道理呢？佢叫你用線連起來 ，OK 好啦，咁你而家可以睇下記唔記得頭先我講咗啲咩道理啦？好啦，好，可以開始亂啦。道理1，驕傲自滿往往招致失敗。咁你覺得同邊一個故事有關呢？頭先我話邊一個驕傲啊？佢驕傲嘅性格令到佢反而失敗咗。邊個故事嘅主人翁驕傲啊？兔仔驕傲，佢驕傲啲乜嘢啊？我一定快過烏龜㗎嘛，我都唔使行啦，我跳都快過烏龜啦。所以兔仔係驕傲自滿，往往招致失敗。所以呢個教訓就係叫你，雖然你好叻或者比人哋叻，但係千祈唔好因為咁而唔好好做好自己。如果佢正正經經真係冇瞓着覺嘅話，佢
贏烏龜嘅機會係十分大嘅。OK， 好啦，因為我哋冇電啦，所以要快啲啦。好啦，跟住就係啦，邊一個係只有動開動腦筋才能解決困難？邊一個有動腦筋啊？係啦，烏鴉有動腦筋，飲唔到水，掉啲石頭落去，等啲水位漲高。邊一個係做事有恒心，一定能成功呢？冇錯啦，就係鐵杵磨成針啦。只要有恒心，邊一個係再弱小也有機會勝過強者？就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一頁就做完啦。